陪唔到你。阿女，媽咪今晚唔得閒，等我準備大餐，同你一齊撐台腳。一陣食飯前，我就送禮物俾爹哋，等我都要扮靚啲先得。阿女，食飯啦！爸爸，父親節快樂！咦？呢個咪我想要好耐嘅 Panasonic 鬚刨？女女咁孝順，等我即刻用先。爹哋，我陪你啊！好啊。練鬚刨都識得打泡泡㗎。係啊，用普通洗面膏就可以起泡噶啦。阿女呢個鬚刨好醒㗎，識得感應邊度啲鬚濃密啲，邊度啲鬚疏啲，錫住我塊面嚟睇，咁就冇咁容易整到你爹哋個靚仔樣啦。好嘢，點止咁少功能啊！想你個女女一樣咁知你，快啲 click 入嚟下面呢個網址睇下啦。